歡迎大家翻到嚟咧，我哋一連5個星期嘅最後一次關於 Gathered Worship 嘅一個 series， 即係我哋過去5個星期睇咗關於呼召嘅嘢，睇咗認罪悔改嘅嘢，我哋睇咗聖餐，睇咗神嘅話語，嚟到最後呢個關於祝福嘅一步。OK， 即係上星期大家喺度咧會記得我講過聖餐 feels like 咩咧？對我嚟講，聖餐 usually feels like 一個加上去嘅環節，即係先好似係平時崇拜又加多一樣嘢上去咁樣。但上星期 hopefully 俾你見到聖餐有個好重要嘅地位喺裏面。但係嗰個聖餐好似加上去嘅環節，咁祝福就好似係電影最後嗰啲 credit roll 啊，即係你見到電影最後會有啲人名，邊個做嘅嗰種感覺。咩意思？通常我哋會覺得係唔會諗太多，就祝福咪俾祝福咯，咪幾好咯咁樣。即係有邊個唔想俾祝福嘅？但事實上，我哋所講嘅 benediction， 我哋所講嘅祝福唔係淨係 wish you well 嗰種，即係唔係打支 bless you 嗰一種。佢係帶住一個 mission， 帶住一個你要行出去嘅一個呼召，亦都係你作出緊嘅一個承諾。意思每個星期我哋聚會結束，當我哋講或者唱阿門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係 make 緊一個 promise。你知唔知你應承咗啲乜嘢嘅咧？究竟？咁我哋喺詩篇67篇係一個好有意思嘅詩篇，因為佢 almost 係詩人喺度作出緊呢一個反思，好似佢去對於佢每年每日會聽到嘅呢個祝福，佢 make some reflection。從佢嘅反思咧 hopefully 我哋可以對祝福對 benediction 有個新嘅 understanding， 以至我哋每個星期可以更好咁領受。3點啦都係，究竟祝福係啲乜嘢嚟嘅 ？What is it？ 祝福有啲咩目的 ？What's the purpose？ 同埋點樣成就呢件事？即係呢個 purpose 點樣成就？好，先嚟睇第一點係咩意思啦？我哋點知道詩人其實真係諗緊關於祝福嘅事情？從第一節就見到嘅，即係第一節當中其實有唔同嘅 keywords， 都係好熟口熟面。如果你有翻過10點半崇拜，你聽過 Chris 祝福咧，你都應該會記得嗰啲具體嘅字眼，咩烈光照我們等等。Which 但係其實呢個邊度嚟咧？係出自於民數記6章23節嘅，所以我哋要明白咁嘅祝福 entails 包含啲乜嘢，我哋需要翻去佢出處。個祝福就係咁樣啦，就係、是、神去吩咐摩西，叫佢講你每一次你去叫亞倫，即係作為祭司去祝福以色列人嘅時候咧，你要講呢啲嘅嘢。幾時會做咧？每當佢哋聖殿敬拜完之後，每當佢哋完咗某啲嘅節期，佢都會特定用呢啲説話去表明神接納咗佢哋嘅祭物。如果淨係睇開頭願耶和華賜福於你們，almost sounds like 係好 Chinese New Year 嗰種恭喜發財嗰種感覺，但係咧佢就擔心你會誤會咗或者唔知究竟咩意思咧。後面基本上每一節都係 unpack 緊呢個祝福包含啲乜嘢。如果你細心去睇少少，會發現其實係有3 pair 嘅祝福喺裏面嘅。第一 pair 係喺頭同尾保護你自己平安，第二 pair 係使他面光照你向你仰面，而最中間或者佢覺得最重要係賜恩給你。呢3點其實我哋都同今日我哋有啲關係。先睇最中間嗰個先得最簡單。賜恩給你係咩意思啊？賜恩給你意思係你所唔會得嘅，係個恩典嚟嘅。即係換句話說，記唔記得佢哋幾時做嘅祝福？佢完咗佢嘅所有獻祭之後，神好似同佢講緊係唔係因為你獻咗個好好嘅祭物，唔係因為你賺取到呢樣嘢，即使喺舊約裏面佢哋嘅祝福都係本乎恩典。另一個係佢烈光照你，呢個聽落好似抽象少少啫，係咪發光咁樣？其實唔難明嘅。當時已經提到神嘅念嘅時候，其實係講緊一個佢好親密同個人嘅同在。即係當佢用烈光照你，其實係一個好 figuratively speaking 係佢對你微笑。神無處不在，神唔受時間空間限制 ，yes。但係當佢念轉向你嘅時候，係講緊佢 personal 嘅同在。同你一齊，即係舉個例子，去演唱會 ，OK，technically 你去演唱會，你坐到山頂咁高，你都係喺嗰個嘅同在當中，你都係個明星嘅同在當中嘅。但係如果假設佢俾我哋今晚一齊食個飯，
嗰一種嘅同在係另一回事。呢個祝福所表達緊嘅係我哋可以同神有呢種坐低面對面食飯嘅親密。但問題係我哋有冇經歷過呢樣嘢？即係意思我哋唔係淨係知道神可以好 close， 而係真係經歷過認識佢咧。啱講過嘅係恩典嚟嘅 ，which means 你唔可以逼神或者去做某啲嘢去好似令到神出現喺度，係佢主動選擇出現。但係我哋都要留心於佢嘅話語，留心於聖靈所講嘅嘢，我先有機會領受呢個祝福。即係最近睇一篇 article， 佢講到就好似係我哋需要打開扇窗，以致神完成餘下嘅工作。好實際地有兩個問題我哋可以思考嘅，即係過一日之後可能去諗就係今日我哋有冇邊度遇見到神？有邊度我係聽到聖靈你講某啲嘅聲音、某啲嘅事情？或者另一方面係今日我哋邊度 miss out 咗、錯過咗神？我哋邊度 neglect 咗佢微小而安靜嘅聲音 ？OK， 啱講有兩個之外，最外面呢個保護你、賜你平安，聽落似咩咧？聽落似出入平安嗰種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咁 straightforward。意思保護你好簡單，就係神對你即係使你生命嘅危險，佢會 protect 你 make sense。但係平安其實係一個幾複雜嘅概念。平安喺原文當中 shalom 係講緊一種完整啊，即係好似 things working together 嘅意思。從某個角度嚟講，佢唔係淨係講緊冇問題、冇危險，而係講一個互相配合、正常運作嘅一個 almost ecosystem。當一切都按位、各就各位嘅時候 ，things 可以有一個嘅 harmony 喺裏面。即係讀物理治療咧，會同你講你有唔同嘅痛楚嘅人生，即係基本上經歷其中一個人生最大嘅痛楚，除咗生仔之外咧，係甩臼。即係上早幾年去打籃球嘅時候，對手有人哋甩臼，即係叫到阿媽都唔記得咁，我到而家都之後就冇再打籃球。但係點解會咁痛咧 ？Technically 所有嘅嘢都喺晒度喎，即係佢冇少咗一忽嘅。個原因係因為所有嘅位置都錯咗，佢肌肉、關節、神經、血管 either 俾人 stretch 緊或者俾人 compress 緊，所以所有嘢都叫緊救命。Shalom 呢個平安就係同呢個情況相反，意思係當你身所有筋骨皮肺腎都一齊運作緊嘅時候，神應許呢個祝福係可能嘅。我哋將呢啲擺埋一齊。呢個祝福咩意思咧？呢個祝福係代表，即使人唔配得，神將佢親密嘅同在擺喺我哋當中，叫我哋喺個人同群體當中有一個嘅復和，有一個嘅 harmony 喺裏面。第一點係最長嘅動物，聽係有喎，即係知我唔配得神都俾我一種咁好嘅嘢，但係點解要每個星期都咁講啊？即係先我講一次，我知道咪得咯？點解神即係由舊約去到新約，每個星期完咗 worship 嘅時候都會講一次嘅？因為我相信聖經啱我睇嘅67篇咧，詩人就係諗起呢一件事，所以寫低咗呢篇詩篇。咁就嚟第二點啦，同我哋所得到即係同我哋新年嘅祝福唔同。即係新年嘅祝福係咩咧？通常都係客套説話嚟㗎嘛。即係新年祝福通常都唔係真係幫對方發財，你唔係真係幫對方出入平安，你只係講一個 almost like polite 嘅意思。但係聖經嘅祝福永遠往往係帶住一個嘅目標，一個嘅目的。第二節開始講，呢個祝福嘅目的係好叫全地得知你的道路，萬國得知你的救恩。甚至即係會講話使萬族讚美，全眾民歡呼快樂。意思好似啱所講，佢係一個帶住 missional purpose 嘅祝福。如果你熟悉聖經，你會發現其實佢唔係隨便我諗起呢件事講出嚟。從創世記12章，神第一次祝福佢嘅子民，即係亞伯拉罕嘅時候，佢已經講咗呢樣嘢。等佢幫我讀一讀嚟㗎，2、3。我必使你成為大國，我必賜福給你，使你的名為大。你要使別人得福，為你祝福的，我必賜福給他；咒詛你的，我必咒詛他。地上的萬族都必因你得福。Thank you。所以從嗰陣時開始，神嘅祝福都係為咗令佢哋成為萬國嘅祝福。
意思詩篇67篇係咩咧？係詩人將本身 focus 喺以色列人，你哋會得到啲乜嘢呢一個祝福裏面，擺咗一個更 grand 嘅 picture 當中，去見到神嘅心意係讓呢個祝福成為有 vehicle 一個神賜福萬國嘅一個器具。舉例講下，成個 series 有個好重要嘅核心嘅比喻。每當我哋去返到敬拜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係返去神嘅故事裏面，意思返神點樣拯救我哋嘅故事裏面。如果上一次講到聖餐係講緊指向故事嘅終局，最後嘅筵席，神點樣帶嚟拯救，可能我會問，咁點解仲有之後咧？即係都終局咗落嚟，因為我哋今日未去到嗰度。喺神真正帶嚟嗰個筵席之前，我哋係領受緊一個呼召，領受緊使命。我哋要去服侍，我哋都招聚更多嘅人回應神嘅呼召，一齊翻嚟敬拜。琴日長者啦，羅牧師即係J Lo 哥，即係可能在座識唔識？羅牧師分享咗一個即係好幾十歲嘅一個牧者嘅一個佢個心願。佢講話佢到呢個年紀，佢目的只有一個，佢想讓神交託俾佢嘅每一隻羊都唔好失落。即係當年聽到都幾感動啊！記得Lawrence都聽到有啲眼濕濕咁樣。但係我相信呢個唔係淨係神俾牧者或者傳道人嘅呼召，神都俾我哋每一個人係有啲只有你可以接觸到嘅群體，有啲只有你可以去 reach 到嘅人。所以每個星期當我哋完咗崇拜，我哋接受祝福嘅時候，我哋領受緊呢個嘅使命，我哋去服侍嗰啲只有我哋掂到嘅群體，只有我哋認識到嘅人，以至佢哋可以認識到神。我哋知唔知個呼召今日喺我哋身上嘅？我哋盼望 in the beginning 呢個平台成為神更新佢教會嘅工具，成為讓我哋敬拜嘅一個群體，讓我哋成為一個敬拜嘅群體。但係當神每次復興更新佢子民嘅時候，隨之而嚟嘅係佢哋對於世界嘅一個熱心，即係意思佢唔係淨係想自己喺裏面好火熱，佢往往想出面嘅人一齊 join in 我哋。當神呼召我哋同佢有個親密關係，係要差遣我哋出去。神賜福俾你，係要令你成為其他人祝福。OK， 我哋見到呢個祝福係全面嘅，我哋被提醒呢個祝福係要帶嚟其他人得着祝福呢件事。咁點成就呢件事？即係需要目的聽落 make sense， 聽落好 grand， 點樣可以去做到咧？我哋翻經文當中。第二節咧，佢反覆強調話知道或者認識或者得知，意思係呢個祝福係 through 人認識神嘅道路同救恩去到萬國嘅。意思係呢一份嘅認識，呢份嘅 knowledge， 讓佢哋能夠發出讚美、發出歌唱。呢個停一停先咩意思咧？意思係我哋需要談論我哋嘅信仰。即係我記得之前同啲Christian friends 傾開偈，即係佢哋神學院裏面講開就好多時候你都唔需要講啊，你只要做個好啲嘅人，人哋自然而然就知你係基督徒㗎啦嘛。我記得喺 Cam 裏聽過個故事，佢話咩咧？佢翻工嘅時候，佢之前有個人去講係自己帶住 understanding 翻工啦，佢就做好多好嘅嘢，即係佢點樣幫人啊，點樣好抵得能咁樣。終於有一日有個人終於 approach 佢 ，be like， 機會嚟啦，佢一定係知道我基督徒啦，係咪？嗰人 approach 佢就問佢你見到你做好多好嘅事情，你又對人咁好又咁友善，你一定係個 vegan 嚟㗎啦，咁樣即係 make sense 係咪？意思我希望我哋係盡力過一個叫神得榮耀嘅生活，我盼望我哋有咁做。但係如果我哋唔同人講個原因嘅時候，人哋會幫我哋諗一個原因出嚟 ，which means 我哋需要喺言語上分享，先能叫人認識神嘅道路同救恩。咁咩先叫認識神嘅道路同救恩咧？唔使估嘅，感謝主，因為聖經其實好清楚嘅。詩人咧，如果睇翻段經文咧，你會見到係有一個佢好清楚強調嘅重點，即係見到第3同第5節咧 exactly 一樣 ，which means 佢係 focus 成篇詩篇最核心喺第4節嗰度。第4節講咩咧？第4節講緊佢神用正直治理萬族，引導地上嘅眾民。其實呢個係有福嘅圖畫嚟。按正直治理萬族係一個審判者、一個 judge 嘅一個圖畫，意思佢秉行公義，佢保護弱勢嘅人，佢係正直同公義嘅。但係第二個引導地上眾民係另一幅圖
意思佢關心人嘅需要，佢好温柔咁引導供應佢哋。咩意思咧？呢個世界需要認識神嘅道路同救恩，需要見到呢個完整嘅 full picture。一方面佢係重視真理同公義，所以我哋需要同世界講神係有分對錯嘅。神唔係淨係任由我哋理解，任由我哋喜好去決定呢一切。但另一方面，我哋講話佢充滿慈愛，關心我哋需要，代表嘅世界同樣需要知道神的確係我哋一生嘅供應者，佢的確引導住我哋。如果坦白啲，當我哋提及自己信仰嘅時候，通常只係 focus 喺一方面嘅啫，即係 either 我哋將神描繪成一個 old grandpa， 好似無論你係點都好啊，我都好錫你嘅嗰種。或者唔係就係同人淨係講你需要服從神，你就咬緊牙關撐落去，好難睇出到啲真係掙扎緊嘅人。但詩人同我哋講，呢個世界所需要嘅祝福，必須見到呢兩方面一齊。因為當呢兩方面擺埋一齊，我哋先有完整福音嘅信息。我聽人講有個 idea， 即係好多時候我哋 as Western Christian， 我哋好中意講耶穌呢件事，但係我哋好唔中意主呢件事。即係先我哋好中意佢係我哋嘅牧人，佢對我哋好温柔引導我哋。但係佢 as our Lord 同我哋講要做啲乜嘢，嗱需要啦我。但係 almost 如果我哋想要耶穌，但係唔想要主嘅時候，就好似同一個人講，我想要偉良，但係我唔想要忠。你偉良入嚟啊，忠出去，偉良就真係忠出去啦。因為佢唔知佢做啲乜嘢。Lord 同埋 Jesus is the same thing， 你唔能夠分開兩件事。sorry， 擺喺上台。我哋需要完整嘅接受佢係救主 ，at the same time 我哋有冇？福音嘅信息係咩咧？福音嘅信息淨係回應緊呢一個問題，呢個 tension， 一個完全重視公義真理嘅神，點樣可以愛同埋帶領好似我咁嘅罪人？對佢哋嚟講，個答案好模糊嘅，即係佢哋somehow知道呢件事會發生。咩叫somehow知呢件事發生咧？第六節有個好 interesting 嘅 tension， 無啦啦講下，突然間講到地要生出綠產，即係好似無啦啦講一半，你轉頭講財經或者轉頭講農作物收成，好似有啲 out of place 嘅感覺。但係學者認為佢唔單止係講佢哋收成咁簡單，佢哋講緊地生出農產，其實係代表神對土地咒詛嘅逆轉。如果大家記得創世記第3章，點解土地會受詛咒？因為人嘅過犯，即係當人犯罪嘅時候，神就 curse the land， 佢講話地要生出荊棘為蒺藜。第六節，所以喺度其實詩人係做緊個預言，佢講神somehow會用某種方式消除罪嘅後果，somehow因為咁第7節全世界都會敬畏神。對佢哋嚟講，只能夠好模糊相信呢件事somehow會發生，但對我哋嚟講，我哋可以睇得好清楚。約翰福音12章24節，耶穌佢指住自己講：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，一粒麥子不落在地裏死了，仍舊是一粒；若是死了，就結出許多子粒來。從屬靈意義，耶穌就係咁嘅種子。當佢為我哋嘅罪死去埋葬之後，地嘅咒詛被逆轉，我哋呢啲喺罪裏面死嘅人得着生命。而且佢裏面我哋見到神係完全公義嘅，所以罪需要償還代價，罪要被處理。但係佢都係完全慈愛，所以佢用佢兒子去擔咗呢個罪嘅代價。第7節講話我哋要敬畏嘅時候，唔係淨係話好驚，我哋要避開神。敬畏係一個讚歎 in awe 嘅意思，因為我哋見到佢何等嘅完美。喺啟示錄講緊，喺啟示錄裏邊有講到，當喺天上嘅時候，神嘅子民最終會用呢首歌去作出讚美。可唔可以大家幫我右講一讀啊？1、2、3。主全能的神啊，你的作為又偉大又奇妙，萬國之王啊，你的道路又公義又真實。主啊，誰人不敬畏你，不把榮耀歸於你的名？因為只有你是神聖的，萬民都要來在面前敬拜，因你公義的作為已經彰顯了。
願呢一首詩歌同樣成為我哋今日所講嘅嘢，以至我哋睇得見我哋點樣去對神嘅敬畏，見到佢嘅榮美。最後有3個應用，係3個應用，我想去幫我哋去諗。第一個係同成個 series 有關嘅。成個 series 我哋講緊，當我哋參加敬拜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參加緊喺個故事當中。福音嘅故事其實就係嗰4 part 嘅嘛，就係講緊神，講緊神係一點樣完美嘅神，講緊罪，講緊我哋點樣去 fall，我哋冇達到神要求嘅標準，我哋冇成為我哋應該有嘅樣式。講緊基督佢點樣去帶領我哋離開罪嘅捆綁，講緊信心，講我哋點樣去回應佢。Which means 咩咧？當我哋呢5個 series 裏面我哋所講嘅每一部分，其實都係參與緊呢個故事裏面。最 practical 嘅方法係讓大家準時到啦。即係先好多時候我哋會覺得好似如果參加個娛樂表演，即係去睇戲咁樣，你會想 skip 咗廣告佢，就咁啱時間開場就嚟嗰種啦。但係敬拜唔係咁呢回事，敬拜係好似一個故事，成個故事每一 part 你都需要參與而唔係旁觀。所以我知 Surreal 真係好難泊車嘅，但係盼望大家真係見到每一部分都同你有關。第二，讓我哋按住個應許，按住呢個祝福去生活。即係啱講話應許係咩？呢個應許係神喺我哋唔配得嘅情況下，將佢同在擺低，叫我哋帶嚟人群體之間嘅和睦。我哋今日生活有冇同呢份祝福一致咧？即係先，我哋有冇更多願意尋求佢嘅同在，同時願意成為帶嚟和睦嘅器皿咧？第3、第6節佢講無啦啦講個地出了土產呢件事，地係點出土產嘅？唔係無啦啦爆出嚟咯，即使係 through 以色列人，佢哋都需要有佢哋參與嘅當中嘅工作，神使用佢哋手一啲好 mundane 嘅工作去帶嚟呢份祝福。意思第6節係講緊以色列人用一個 grand big picture 睇見佢每日做一啲好個人、好似好平凡嘅事，以至佢見到佢參與喺個故事當中扮演緊佢哋嘅角色。即係我記得咧同我講過，佢每次教書嘅時候，佢 teaching PowerPoint 第一版都係佢 CPC 個台上唔知做咩服侍咁樣。意思係佢去強調緊嘅係佢係一個 Christian teacher。即係我唔知今日喺你工作崗位，喺你所做嘅嘢當中，你有啲咩方法去 live out the same way。但係願我係同樣見到今日我哋喺世上嘅位置，神藉住我哋賜下佢嘅祝福，成為呢個世界萬國嘅祝福。可唔可以敬拜佢一齊有唱回應詩嘅時間 ？Thank you。